Hello，今日咧我就拍呢條片咧，就係想分享尋日，即係2026年嘅1月7號咧，我就帶咗我阿爸咧就參加一個叫做慢性疾病共同治理先導計劃。係啦，咁我阿媽同我一齊帶我阿爸去上水啦，咁就去到一個叫做北區地區康健站，咁跟住咧就成為咗呢個北區地區康健站嘅會員啦。咁當然前提就係要開嗰個叫做醫健通，係啦，咁佢本身有醫健通嘅我阿爸。咁呢個慢性疾病共同治理先導計劃咧，究竟係啲咩嚟嘅咧？咁可以聽下特區政府新聞處發布嘅一啲嘅資訊啦，可以聽下嘅呢度。慢性疾病共同治理先導計劃已經推出，鼓勵市民及早預防同管理糖尿病同高血壓。合資格人士只要登記成為地區康健中心或者康健站嘅會員，就可以獲配對家庭醫生做篩查同長期跟進。家庭醫生會為參加者篩查診症同安排化驗，解釋診斷結果。政府會資助診症費，參加者只需支付一次性診症共付額。如果診斷出有血糖偏高、高血壓或者糖尿病，參加者將由家庭醫生長期跟進，每年可享最多6次嘅資助診症。參加者只需支付共付額，亦都可以免費獲處方基本藥物。慢病共治計劃幫助有需要嘅市民及早知識同管理糖尿病同高血壓，預防併發症。快啲去18區康健中心或者康健站登記啦！咁其實咧我哋就18區就最近我哋住嘅地方就係北區啊，所以我哋就去咗呢個地方。喺換身份證嗰座building嗰度，但係就喺9樓咯，係啊，咁就嗰個building叫上水會。係啊，咁跟住咧就參加呢個北區地區康健站嘅會員咧，其實就係費用全免嘅。咁但係咧參加呢個慢性疾病共治先導計劃咧，就係要畀120蚊嘅，不過都未畀嘅，要見醫生嘅時候先畀，因為尋日咧去咗嗰個康健站咧，只係見咗護士同埋量血壓啦，同埋填嗰份表格。咁就填表嗰度，佢都畀咗半個鐘我哋去填表嘅。咁填完表之後咧，我阿爸就量血壓啦。咁點知咧，血壓係正常㗎。咁因為我阿爸其實咧就覺得自己係有高血壓嘅。咁尋日咧量到個血壓咧就好靚啦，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可能遲啲要再 check 真啲啦，因為佢返到屋企咧就變咗高血壓咯。喺嗰度量血壓咧就正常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可能唔知咩事啦，可能因為我阿爸咧佢其實係6、7歲嘅時候開始食煙，食到而家，至少食咗66年啦，至少。咁佢而家72歲，係啦。咁即係食咗成66年左右嘅煙啦，每日都至少15支煙嘅食。所以其實真係，我諗佢嘅高血壓係因為食煙之後導致嘅，係咪？咁佢而家就嗰個高血壓其實係未 confirm 嘅，應該係啦。但係之前成日話紮戒又話高咁樣，但係去到又冇事咁。可能因為咧佢係坐咗半個鐘咧都冇食煙嘅，係啦。咁又冇飲咖啡，冇飲茶，咁又坐喺度靜靜地，又冇做運動，咁所以可能個血壓就正常咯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佢呢個驗三高，咁血糖咧佢就未抽血嘅，要見咗醫生先咯。咁見醫生就會聽日咯，係啊，就約咗聽日。咁同埋呢個先導計劃，
呢個慢性疾病共同治理先導計劃咧，佢係點樣咧？佢係會幫你配對一個家庭醫生嘅，咁你可以揀咯。咁如果你係即係有呢一個長者嘅醫療券咧，咁就可以揀一啲可以用到醫療券嘅診所啊，醫生即係西醫啊嗰度就可以揀嗰啲家庭醫生咯，係啦。咁我就揀咗個好近我哋住嗰個位啊，咁嗰個醫生就姓鄭嘅，因為佢係有呢個醫療券可以用到嘅嗰度。我阿媽都醫療券都有，因為佢啱啱佢61年出世嘅，咁就啱啱1月1號咧就已經有呢個2000蚊嘅醫療券，係。咁我阿爸咧上年因為用咗1000蚊醫療券啦，咁就今年又加多咗500蚊醫療券，佢係加上去嘅，所以好似係2500蚊醫療券咯，多咗。咁累積好似4000幾蚊，我阿爸都有，係就係用啲醫療券。如果而家你 join 咧呢個計劃咧，佢有啲贈品嘅喎，即係咧有5種贈品可以揀咯。呢一度睇唔睇到啊？係啊，咁我哋就揀咗呢個畀我阿爸咯，智能運動手錶畀我阿爸。其實可以揀，如果你鍾意可以揀體脂電子磅啊，電子磅，或者可以試下中醫診症咯。但係因為我唔知我阿爸到時會唔會扭計唔去睇中醫嘅，所以我哋就唔揀呢個咯，即係揀咗運動手錶，睇下佢會唔會做多啲運動咯。即係我阿媽同我咧就希望我阿爸咧可以做多啲運動咁樣嘅，因為佢成日坐喺度攤喺度咁樣，就係咁啦。咁咧係啦，咁因為我阿媽其實都有資格參加呢個計劃噶，呢個醫療計劃，但係我阿媽就唔鍾意咯，所以佢就冇 join 到啦。咁就都係幾好嘅，120蚊就可以驗晒呢啲，同埋有禮物，同埋配對一個家庭醫生，咁都係幾好啦。係啊，同埋120蚊可以用醫療券啊，即係其實都係免費啦。如果長者嘅話，係咯，咁樣我分享就差唔多。因為其實係啊，我阿媽就唔參加，咁個姑娘咧就話呢個計劃就去到今年嘅2月份咯，2月份之後就冇噶啦呢個計劃，所以就係啦，唔知有緣嘅朋友想試下呢一個 join 呢個計劃咧，就趁早啦，把握機會。OK，去到呢度先，拜拜。